Hello Marvin 啊，嗱，今個禮拜日嘅賽馬日咧，咁啊真係緊要啦，因為咧就係4歲馬最重要嘅賽事香港打比大賽舉行嘅日子。嗱，14匹馬去爭奪呢個咧一生只可以爭一次嘅殊榮。咁我 Marvin 啊，當然咧要喺呢條片啊同大家講下呢場咁焦點嘅賽事啦。另外咧，我都會提供一注飛嘅俾大家買1拖4，簡簡單單嗱，今年嘅打比啦，唔知大家有冇啲咩睇法啦？嗱，我自己覺得啦，好似比以往咧就欠缺一啲即係叫做明星馬啦，即係話咧有某一兩匹就係大多數人咧都睇好嘅。嗱，我唔係話咧今年嘅參戰馬水準咧就冇咁好，係只不過咧望落咧就好似較為平均啲啦而今年咧亦都唔會咧有4歲嘅3季馬出現㗎啦，因為嘅頭關嘅香港經典一哩賽啦，同埋咧次關嘅香港經典杯咧，分別就由祝願啦同埋球星兩匹馬分別勝出嘅。嗱，兩匹馬都有份跑今次嘅打比大賽㗎啦。球星咧就排喺4檔，祝願咧就排喺14檔最外檔嘅。咁另外今次嘅打比大賽啦，參賽騎師咧清一色咧都係外籍騎師啦，本地姜嘅真係慘，一隻都分唔到。嗱，我都明白嘅，咁作為馬主啦或者練馬師咧，佢會有佢自己用人嘅考量嘅，但係咧喺咁嘅情況咧，我就覺得咧唔係太過理想啦。不過咧，即係呢啲對於尤其係香港馬迷嚟講啦，其實都唔係話太重要噶啦。最緊要咧，隻馬出賽。講真一句香港馬迷嚟講，理得你邊個騎啊？好啦，咁同大家講今次打比大賽之前啦，咁大家記住啦而家我 Marvin 咧出嘅片咧都會喺呢個 Marvin 大戶專線呢一個頻道嗰度咧出嘅。咁大家多多支持啦，記住支持方法亦都好簡單，訂閱我頻道同埋咧撳個鐘仔咧就 OK 噶啦咁每逢有片出啦，咁都會通知你睇啦。咁睇咗片嘅記住啦，俾個 like 留言同埋咧幫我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咧，咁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就係最好嘅支持啦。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同大家簡短啦講下呢場嘅打比大賽啦。暫時咧而家我整緊呢條片嘅時間咧賠率就未有嘅。咁呢場2000米賽事啦，雖則話咧星味嚟講咧就冇之前就咁濃啦，不過咧始終都會有1兩隻擂台等嘅。咁我估計啦，都應該不離1號球星啦，同埋2號嘅祝願噶啦，兩匹馬。咁大家都各贏咗一關嘅4歲系列賽。咁去到呢次嘅打比大賽啦，咁我自己咧會稍稍稱先咧祝願少少嘅，因為咧兩隻馬其實今季咧都表現咧都幾好嘅血統啦、母系嗰度咧兩匹馬亦都顯示咧會有長力可以應付到2000米嘅。咁排檔亦都有啲好似此消彼長嘅味道因為咧祝願咧擺前走嘅，咁佢要排嗰個14檔。相反球星咧就要留嘅，咁排喺個4檔度咁睇落街球星會着數啲啦。祝願比較蝕底，但係咧如果你話跑沙田嚟講啦，祝願嘅經驗咧，我覺得就比較豐富啲，同埋咧佢亦都有前速今季咧亦都好幾次咧排大外檔咧都可以咧攝到落個有利嘅位置度贏馬。咁雖然今次個檔位咧就真係差㗎啦，但係咧我都睇好佢咧三甲咧可以佔到1席位嘅。嗱，站在投注角度嚟講啦，排個即係差嘅檔有多啲分頭等大家咧可以分多啲嘅話，而隻馬咧亦都有實力嚟講咧，好事嚟嘅。上個賽日啦，我捧廖康銘失咗手，今次睇下啦，可唔可以咧連本帶利咧問佢攞翻啦。好啦，咁另外咧，除咗祝願之外啦，有幾隻馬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嘅。1號球星啦，呢匹都唔需要話特別多講噶啦佢贏祝願，甚至咧贏今屆打比咧，我都唔覺得係意外嘅，因為咧佢都係一匹咧應付到咧即係呢次個場力嘅馬。今次係比較驚佢咧就排喺個4檔度，有機會塞車驚個直路咧未必話咁輕鬆咁揾到位出。咁馬嚟講咧喺今屆嘅打比嚟講啦，就無可否認就屬於係好噶啦。
咁另外啦，5號嘅有目共賞嚇，湯寶新嘅錯騎，咁啊賽項呢，今次咧都有2隻馬出嘅，咁啊除咗佢之外啦，仲有個巴道嗰隻啦。嗱呢匹馬啦，雖然我覺得咧以湯寶新嘅騎功嚟講咧，我不嬲覺得呢位仁兄係麻麻地噶啦。不過咧呢匹馬咧喺贏完3班1400，跳上2班1800咧，都可以贏個幾馬位咧。雖然咧嗰場咧佢係有個輕磅資助嘅，但係我都覺得咧唔可以忽視。咁同埋呢匹馬咧上嚟都上得幾快㗎，用湯寶新亦都唔會話熱得去邊嘅。咁啊6號嘅包裝福星啦，咁啊潘頓之前因傷騎唔到啦，咁啊上次出香港經典杯咧已經係換咗用莫雷拉㗎啦，咁啊今次咧都繼續用佢嘅。嗱上次咧雖然咧莫雷拉係跑過第4，但係咧對比翻咧佢同竹園嘅距離咧，其實咧就輸唔遠嘅。嗱呢匹馬嘅血統啦，無論係上線或者下線啦，其實咧都係偏長嘅。咁今次打比大賽個路程咧，比起上次咧再拉長咗啦。咁啊睇下會唔會有更加好嘅表現啦。同埋咧包裝係咧恨贏打比咧都公開嘅秘密嚟㗎啦嚇。咁啊戰意嚟講咧，肯定係10足10㗎啦。咁啊，再搭多隻啦，8號嘅優才。咁啊，上場喺香港經典杯咧，佢用艾少禮騎嘅。咁啊，唔知隻馬有啲咩事啦嚇，騎落去又冇嘅。咁啊，跑尾二。嗱，今次咧就請咗外門翻嚟啦嚇，用蘇銘倫上陣。嗱，我嘅睇法啦，就係雖然呢匹優才咧星味就唔係好夠噶啦，仲要呢個馬房咧燉馬你都燉到出晒名啦，但係佢可以咧先喺3班啦贏呢個谷草2200米，跟住再過沙田贏呢個2班嘅2000米，難度咧一啲都唔細嘅，分分鐘咧今次唔聲呢匹優才就嚇你一驚。咁啊排一個7檔度，守喺啲放頭馬後面跟住跑咧會有着數嘅呢匹馬。好啦。咁啊，頭先啦，一開始喺條片開始嗰度啦，就講咗話條1拖4嘅。嗱，馬膽嘅話咧，咁我建議用2號嘅竹園啦嚇。腳嚟講1號嘅球星，5號嘅有目共賞，6號嘅包裝福星同埋8號嘅優才。嗱，連贏位置 Q 或者3、4重彩咧都可以咧用呢個組合嘅。咁你話喂 Marvin 拖多幾隻腳得唔得啊？咁啊，梗係得啦。不過咧最少啦。都要有呢4匹馬喺入邊嘅。嗱，今屆咧打比大賽啦，水準咧，我覺得咧都幾接近嘅，所以咧應該都會幾好睇嘅嚇。咁啊，如果可以中埋有錢收咁，當然咧就更加之好啦。咁啊，希望大家咧星期日咧都贏多啲嘅。